姐知你而家恐嚇我。咁你報唔到警咧，我企喺度，你可唔可以吹紅帳啊？報警咯！你咁樣唔公平㗎嘛？係咯，都話全部都冇得買咯。你報警啊！你報係咯，個都冇得買咯。最好啊，報警啊嘛！你5點幾鐘你喺度，你又唔得啊嘛？係咪先？個個觀念你第一，人哋就睇你㗎啦。個個觀念你唔使少啦，係嘛？個個觀念你啊，觀念你我就冇去住，冇睇啲報紙擺晒呢啲嘢入。哦，我一陣去攞啊。先先至係第一期咯。阿邊唔使5下我哋而家，你而家係。嗱，我哋有人證，我人證證我5日過嚟，一早係做到。唔係你唔好話呢啲事，你依家企喺度就唔得。我同你講，你排咗第一你就得俾你平。係咯。係咪先？你依家5點零鐘過嚟咯，4點排隊排得人，佢而家過嚟排隊呢位。係啊。嗱，我哋後邊5點零鐘就嚟咯，5點零鐘就嚟咯。我哋點嘅？係你頭先話你哋3個數好咗㗎啦。係咯。不過我佢行開咗。唔好喎，當我見到喎，咁樣行開咗，行緊要講行開咗，我2點可能就俾你第一嘅，我同你講我哋下5台6個，下5、6個鐘頭翻都嚟排第一，冇可能㗎，係咪先？咁你咁樣我排喺度啦，冇而家呢個嚟到嘢喺度，全部都計好咗㗎啦，全部都計好咗，咁你咁樣你冇辦法連埋嚟我排喺你面前咯。知咩嚟？哦，你可以去買完過嚟就買啦。哇！你仲衰，你去第度買完你先去呢度買。我攞貨㗎喎。攞貨係你嘅事啊！我去飲茶啦，細佬啊！我幫你瞓覺啦。5點000到唔見佢喎，個個都未見到你。5點0到唔見佢喎。買咗嘢食㗎。唔係我買咗5個鐘啊，係嘛？啊冇錯冇錯，第一個。有證人，有證人。係，個個都係證人，你睇下。我今朝嚟係見到佢係排第一嘅。係啦，佢係第一啊嘛，佢唔俾佢排邊個打尖啊？呢個咯，你排尾冇。我哋排咗5個鐘頭。係咯，佢係第一咯。5、6點鐘你過嚟話排第一。我人證有啲係報警啦，一係報警啦，報警就報啦，全部都冇得買咯。報警冇所謂，你去報。我見到係第一。你記得點嚟咧？你或者你琴晚啱先嚟㗎嘛。 9點鐘嚟我都唔係嘅，因為我今朝係見到。係啦，你一定係排尾。佢一齊㗎嘛。冇得傾，你同佢話一齊我成家人排一。係啊，我成家人都係齊，我開翻去瞓覺啊，得嘅。計票啊，計票我呢邊瞓咗。我唔係報警，我叫我上先嚟。係啊，你頭先話你話3個啱㗎，數到我哋8個啱到，咁你依家嚟過嚟，你都話咁樣講，你又唔啱啦，兄台。唔係，真係當我見到我哋5點0鐘嚟啊，係咯，5點0鐘嚟，佢當唔見佢喎。我今朝係見到佢。佢係第一咯。佢嗰啲我4點都唔理，咁因為4點鐘過嚟，然後佢離開過就已經唔係啦。幫佢去試水又唔睇。呢邊可以幾個鐘啊？幾個鐘喎？我4點幾5點鐘過嚟嘅喎。佢講叫人證證開係啊，佢第一、第二，我嚟過第3。你要報警要講自己。佢都係啱啱先嚟嘅，佢都係啱啱先嚟嘅。係咯，佢係啱啱先嚟啊，係啊。咁你又真冇所謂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同我叫我上司咁你又唔得，咁呢個都唔得㗎啦。咁你咁樣同呢個都唔得。係咯。有幾度嘅話係計咯。佢都啱啱嚟㗎，係咯。個個都啱啱嚟。個個都唔得。個個都唔得。你都係錯嘅。我哋2個都解決咗1個，幫你霸3個位，係咪要我哋講出嚟？冇嘈都愛你。嗱，你哋收聲先啊！但係你冇出聲先坐度。我而家叫阿一嚟住你。喺度前面坐啦。係。總之我嚟到唔見到人咧，嗰啲人就係㗎啦。你係咪的拉啊？我仲有啊，呢個都係㗎，呢個7點幾先湊嚟㗎，你問我。 7點幾，我哋5點幾鐘就過嚟睇到佢。呢樣我唔知啊，唔係啊。我報警啊，真係。佢個肚唔舒服行開咗咋，佢去咗廁所㗎咋。我尋晚好早，朝早已經嚟。我幾早啊？我4點幾先嚟啊！冇事啦。我唔舒服，機走咗。你係咪學嗰啲10點幾到啊？我冇見過你喎。我唔舒服走咗之後，我佢哋㗎咋。佢幾點鐘我又唔知，我7點鐘，我以7點鐘為計。你
我喺度，佢7.9先嚟㗎嗰個人，嗰個人咧。係啦，就係9點啦。我真係走啊！我自己都咗人喺度，一係我第三，跟住後尾。你唔可以話你兩個 friend 嚟你呃我點幾鐘嚟？你唔可以要順到4點幾一個我唔見人啊！佢有8個位喎，但係你話你睇唔到啫喎，你睇唔到就唔係㗎咯喎，你睇唔到拉登死咁拉登冇死先，係咪可以 check 翻佢電視先？係啊，係咯。報警啊咁樣，馬姐，嗱你開超過15分鐘已經唔得㗎啦。係咯，佢我5點半鐘嚟就到廁所嘅。係啊，6點鐘依家先過嚟，6個鐘冇得傾㗎啦呢啲嘢。攞車冇話攞車。人哋幾點來？人哋5點你我11點來，佢5點來呀。佢幾點來？你俾佢排啊！佢喺度俾佢排。咁你如果咁係咪你話事啊啫？係咪你大聲？你話晒啊！我唔想大聲同你講嘢，唔好嘈得唔得？啱先啊！我哋5點嚟到啫，5點嚟啫。大聲冇所謂。係啊，要有理由。咁你咁冇理由，咁樣點樣攞到4點？個個都喺度。佢喺度，我喺度。今朝我哋一齊嘅，你都知道。佢而家過嚟，啱先過嚟，佢就排頭位。你話得唔得啊，先生？嗱，佢係行開咗嘅，嗰個但係5個鐘我5點鐘過嚟排到依家啱啱先見到佢。過嚟啊，先係佢嗰個呀，我冇我哋。咪係咯。廁所都唔見佢嚟。哇！你6個鐘啦，6個鐘啊！我哋4點，我哋3點嚟行開點6個鐘啦。行開咗，我可以排啊！你前面3點，而家7點，7點唔算緊要啊！我可以排啊，3點8點咁樣，3點8點見5個鐘喎。我哋翻去嗰個。啱啱過嚟呀，係。我冇啲排啊，呢個單冇話你仔。係啊。